打個飛的去海南。一條視頻話你知，去到海南萬寧應該點樣玩，點樣避坑呢？去萬寧呢，第一件事應該係租部車，因為自駕遊呢係最方便、最舒適嘅。最好呢就租 SUV， 睇到後邊你都知嘅。但海南呢個地方呢幾有意思嘅，佢簡稱叫做瓊，所以海口嘅車牌呢就瓊 A， 三亞嘅車牌呢就瓊 B， 用普通話讀起身呢就本嚟呢想去文昌食翻隻文昌雞嘅，但係呢好多間都冇開門，於是呢就喺海口食咗呢間老字號，確實真係幾唔錯。食飽之後呢，就一路開咗2個鐘嘅車去到萬寧，沿途嘅風景呢，真係好似喺馬來西亞。啲牛咁瘦嘅，食椰子會瘦身係嘛？本嚟呢，我哋喺石梅灣訂咗一間小區民宿嘅，喺網上睇啲圖片呢都還可以，但係現實呢，做到啲牆係濕嘅，用真係咪有生回味？其實平落嚟呢，就大概係500蚊一晚到，但係呢，佢取消嘅時候呢，第一晚係700幾蚊。雖然唔係好爽啊，但係畢竟人哋打開門做生意嘅，我都唔想搞得太煙悶，畢竟嚟嘅第一日，所以最後呢，就商量咗俾一半佢，370蚊。後嚟發現呢，喺石梅灣呢，好多都係呢啲小區民宿，所以要住喺呢度嘅話呢，建議你哋揀威斯汀。跟住我哋喺神州半島附近呢，揾咗一間500至600嘅，都幾唔錯。但係唯一嘅缺點就係啲熱水唔夠熱啊！神州半島同埋石梅灣之間有一條觀海大道啊，呢度呢有好多咖啡車，坐喺度飲杯咖啡睇住個海都幾唔錯。再同大家推薦一個海邊打卡嘅好去處，呢間店呢係女裝加埋咖啡嘅結合體，喺呢度呢真係點影都好睇，好似去咗濟州島咁啊！去日月灣嗰啲路咧真係好爛啊！係我導航導錯咗定咩咧？超爛，啱先仲好窄添，窄到話2部車都過唔到嘅。霎時間就好慶幸，唔好揸自己部車。哇！食失塵啦！哇！呢度有啲似邊度咧？有啲似泰國嘅布吉島啊！呢度咧整體就比較商業化，但勝在咧就夜晚多人，比較熱鬧。神州半島咧就相對比較靜一啲，最適合咧就嗰啲一家大細想換個地方 hea 一 hea 嘅。最尾一日，我哋沿住呢條沿海公路去到一個叫做山海浪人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嚟到海邊，喺呢個海邊嘅一個山崖邊啊！嗱，呢度可以睇到有啲人喺海邊沖浪。哇！呢度都好靚喎。下邊咧係一個比較 local 嘅沙灘，而且浪都比較大，好多人都會選擇喺度沖浪。少有好多人咧都會特登咁上到嚟呢度咧去打卡影相嘅，聽住啲海浪聲，聽住啲風聲，同埋睇住呢個咁樣嘅景色，日落真係非常之靚。順便提一提啊，嚟到海南一定要去免稅店買嘢。呢度啲化妝品、護膚品抵到我老婆都笑住翻去。海口嗰邊咧相對品牌係齊全啲，但係呢邊咧相對係平少少嘅。三亞就唔知啦，大家可以趁住而家機票平啊，過嚟玩一玩。